喺呢個講題裏邊呢，我將會咧介紹一下本門北少林八卦門嘅拳藝。咁除咗我介紹拳藝之外呢，我仲有幾個課題嘅。一個就係我哋嘅整個北少林八卦門裏邊呢，究竟我哋傳承咗邊三樣武術呢？仲有嘅就係除咗北少林八卦門之外呢，仲有我由於係喺精武嘅體系出嚟嘅，亦都有精武嘅拳技。咁加上咧近年嘅發展呢，我哋嘅本會呢亦都加入咗呢啲國際競賽武術嘅。咁除咗呢啲之外呢，咁喺發展方向裏邊呢，武術呢亦都有一個道德。咁所以呢，我特別有一篇叫做術與道，我稱之為術道行。咁除咗呢樣之外呢，咁大家咧到現在呢，大家都覺得傳統同呢個國際競賽武術究竟有啲咩唔同呢？咁我希望藉助今次嘅座談會呢，同大家略略介紹一下。北少林八卦門呢，其實呢就喺係呢個集合咗呢個上承六朝嘅武藝，下開百世嘅武功而自成一系嘅。而本門呢，係當年我哋嘅師祖高振清呢，係路經呢個山東嘅時候呢，喺下榻咗呢個劉家莊呢，裏邊呢有兩個兒子，一個呢就係劉金全，一個劉金勝。咁開始咧就由佢哋咧去傳授呢個北少林八卦門嘅武術。加師太公劉金全先太公咧嚟到香港南傳呢個北少林八卦門之後咧，咁佢開科立戶咧就收咗佢哋好多個弟子啦，好似包括我家父鄭榮啦，我啲師叔啦陸英彪啦、潘不烈啦、我師伯盧秀東啦等等啦。咁佢哋開始就傳承武術。我本人呢，鄭夢慈呢，就喺我自細6歲嘅時候呢，就跟從家父咧學藝啦。咁直到呢1976年呢，得到家父嘅允許，我就開始正式開館學設杖受教。咁亦都係鄭榮師傅喺香港受教裏邊呢，第一個弟子開館嘅。咁我一路都傳承佢嘅我哋嘅武德精神。咁我而家首先咧就介紹咧鄭夢慈師傅今晚咧係我哋嘅主講者嚟㗎。咁佢咧係呢個北少林嘅武術會總監，請鄭慕林師傅。多謝你啦。咁仲有咧第二位係北少林八卦門嘅武術會主席潘振師傅。第三位係北少林八卦門武術會嘅教學組鄭家豪師傅，多謝。仲有鄭家榮師傅，仲有係吳華勝師傅，仲有黃志根師傅，最後咧係黃文尊師傅。多謝咧各位師傅嘅蒞臨。武者係一個文化厚實深層嘅社會裏邊，我哋要懂得尊重自己，不拘扯。因為我哋唔拘扯，我哋唔會執着，所以我哋有品位。我哋懂得去尊重別人，我哋唔會霸道，因為唔霸道，所以我哋有道德。咁我哋諗諗下，傳統國際武術與競賽武術嘅出路又點樣呢？呢個係首先我哋要了解下就係正確嘅態度同埋嘅做法。我哋應該讓佢本身自身嘅路喺正軌上自由地發展，因為咁樣先至能夠導致出現一種必然嘅管治分別，即是話我哋唔能夠將佢兩邊係打成兩派嘅派。馬步嘅時候係要平45，要去到180度。然之後我哋係相對對面嘅弓馬扯拳，頭先係單面嘅。我從兩位同門所演練嘅弓馬扯拳，就喺佢哋互相開始接觸下對方嘅身體，而喺不斷打出嘅時候，佢哋感覺到嘅角度點樣穩嘛？可以睇到佢哋嘅平肩嘅，我哋有一著叫做所謂叫做我哋個膊頭係唔能夠立起嘅添，呢個就係叫做前絲夾背人軍師，睇到佢哋嘅前絲手。第5路嘅我哋係架打衝拳，呢兩路裏邊睇嚟好似冇咩手法，但喺戰鬥裏面係常用，拿住大家上下，武器係拳打腳踢，相信將人破腿係串腿，
唔係我哋嘅上半腿，或者唔係中腰腿，而寸腿係最難破。好，青龍拳係比較係活躍嘅拳，佢包括有攻撲馬虛拳同埋發步同埋殺掌，有挑打。咁我哋點可以用剛才嘅格，跟住我哋縮低佢，睇嚟一個好簡單嘅手法。佢妙就妙咗我哋提出嘅時候，好，可唔可以再示範多次啊？打佢得嘛？當我交手嘅時候，我劈、切、黑，呢個就係托人動作。咁往往咧係咩嘅？我可以試慢啲，試稍為慢啲咁多個動作俾大家。其實一劈，我哋會第一個打就切，係佢去㗎，佢會托起，然後跟住啲手一呢個腳會入到啫嘛，跟住嗰個就上。你睇打或者唔打，佢都會跌落去，係唔會話咁俾人睇嘅。究竟點會遮到佢眼影咧？喺石堅睇到好多豬肺，佢哋好多唔係好多，成日都見到好多。一跳跳過，係喎係喎，究竟堅叔好中意嘅，係啊，究竟點示範呢個無影腳咧？就係咁啦，俾個擺，我哋入走，我哋擺影，好簡單，其實就係一個咩動作咧？影手，踢腳。咁你見到佢手喐，呢個就係我哋八卦門裏面嘅，我頭先講過，係以至係帶佢係繞住佢走。所謂一標埋，啪啪，其實好多手法見到嘅。